向來林寶都係啲壞孩子嚟嘅。我估唔到車廠而家係玩呢一隻，我唔係走音啊，我唔係驚到走音啊，係震到走音啊！即係又坐咗喺個音箱裏邊，好得人驚。我估唔到林寶嘅 Huracan STO 喺香港有得試嘅，因為其實賣晒㗎啦。不過外國嘅 YouTuber 同我啲 media 都讚不絕口對呢部車，話係最好揸嘅林寶，最有賽車味嘅林寶。600幾匹後驅都係揾條直路感受下先啦。我叫埋阿符同阿龍 Sir 㗎啦，咁跟住先再上大山。嗱，記住啦，我哋嘅 Facebook 同 IG 記得 follow 同 like 埋 YouTube 啦嚇，記得 subscribe。當然 subscribe 完要點啊？當然仲有 Super Thanks， 如果大家覺得好睇，想支持下我哋都歡迎嘅，多謝晒。快嘅轉檔，超勁嘅比例，最重要係呢啲聲。純後驅600幾匹，仲要5000轉之後咁快，我直頭揸到有啲怯怯地，5000零6000轉之間，其實好老實。成架車處於嗰種狀態就唔係講少噶啦，即係其實佢個懸掛唔係話彈得好犀利嘅，但係你會感覺到你嗰種恐慌嘅邊緣啊！嗱，係咁着緊 ESP， 好似呢啲快彎我都唔敢點俾嘅，因為啲坑渠蓋一跳咧，我個心就即刻有啲慌慌地嗰種感覺。呢架車真係喺香港嘅路面，你真係要好小心揸，好癲嘅一部林寶啊！嚇親我。好，等阿龍 Sir 佢哋有驚一驚先嚇。我今日有其他嘢做㗎，但我都專登真係要過一過嚟摸下呢部 STO。哇，5000轉咋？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好似坐咗喺塊鐵板上面咁硬啊！一個車買翻嚟咧，唔係日日都 check day 嘅 engine 咧，喺攀升嘅過程裏邊咧。頭嗰段啊，足可以令到你喺市區裏邊好舒服、好精細咁控制嘅油門。但係快咗唔係咁講嘅喎，佢快咗後邊嗰段咧，個力量洶湧係好犀利嘅。所以我處理方法咧，我都唔係好大膽啊！真係，我真係當佢Formula One咁揸法喎，擺直架車先有篤油穩陣啲啊！STO 嘅引擎馬力係640匹，同 Performante 係一樣嘅，但扭力就細咗少少，係565個牛頓米，少咗大概35個牛頓米啦。但0至100、0至200加速，比起 Performante 都係慢咗，只係0.1秒，分別係3秒同9秒，都已經好快啦。STO 另一個重點係減磅，成部車嘅桿重係1339 kg，比起 Performante 係輕咗43 kg。同後驅版嘅 Huracan Evo 比較，就輕咗50 kg。減磅手術嘅材料當然唔少得林寶好耍家嘅碳纖啦。例如車身有超過75% 嘅地方係用咗碳纖維，最壯觀嘅係成份頭都係1幅過嘅碳纖，要用特別嘅車匙打開嘅，同賽車係一樣。呢份頭真係要特別小心啦，有咩揩花碰撞都唔知點計。而 STO 用嘅碳纖咧，比傳統嘅做法又有少少唔同嘅，物料少咗25%。重量更輕之餘，剛性又唔受影響。空氣動力學設計方面，淨係睇個樣都知道有料到啦。車身咁多個窿，咁多個翼，尾翼仲有3級調校添。簡單嚟講 ，STO 嘅整體空氣動力效率比 Performante 仲提升咗37%，下壓力就上升咗53%。哇，數字都幾驚人。呢套 Brembo 嘅 CCMR 碳陶瓷剎車碟，同普通嘅碳碟係唔同㗎，用嘅係 F1 技術。導熱能力比普通嘅碳陶瓷碟高4倍，最大剎車力高25%，stress resistance 又高咗60%，唔怪之得個 brake 咁勁啦。
我講完呢部車嘅一啲資料，又係龍 Sir 出場啦，要罰大家留堂啦。呢部 Huracan STO 最大特色唔使講啦，梗係佢把聲啦嘛，真係牛氣沖天啊，冚冚聲。講 engine 聲咧，就真係唔係咁容易。不過啊，我哋嘅 fans 就唔同啦，因為以前上過咁多堂啦嘛。嗱，大家知道咩叫做 uneven firing 啦，大家就知道咩叫做直五嘅 secondary balancing 啊嘛。嗱，今次咧學以致用啦，呢部 V10 90度夾角，如果我哋將 V10 睇成兩列嘅直五，咁大家想象得到啦，直五係 secondary balance 噶嘛，咁所以佢將兩台變成90度咧，平衡你唔需要擔心嘅，因為咧直五嗰個 rocking 咧可以透過 V 型咧互相之間抵消咗好多嘅。至於佢嘅點火，大家聽一聽都知啦，佢係 uneven firing 嚟嘅。嗱，上一代嘅 V10 咧個設計咧係將個 crank pin offset 咗少少，希望得到一個 even firing。咁結果部 engine 嘅聲咧就平順咗啊！嗱，呢一代嘅設計嘅理念就唔一樣啊，佢想將個馬力谷到盡啊，所以咧就用一條整體式嘅 crank pin 90度嘅夾角，但係 V10 點火應該每72度做一次噶嘛，咁點算咧？於是乎咧一邊就90度，另外一邊咧就54度加埋144咧就係等於翻72度乘2啊嘛，所以你會聽到咧佢喺怠速嘅時候咧就嘰哩咕嚕嘰哩咕嚕，中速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好犀利嘅打鑼打鼓咁嘅聲，呢啲就係 uneven firing。事實上咁大馬力、咁大機器嘅 uneven firing 咧，我第一次見嘅啫，暫時喺市面上咧都揾唔到第二部喎。嗱，我哋成日接觸嘅所謂超跑咧，譬如拉里嘅90度 V8啊，佢係用一個 flat pan crankshaft 設計嘅，其實係唔平衡嘅，所以咧佢個點火係 even firing， 啲聲咧呱呱叫，但你摸下部車咧有真嘅喎。波子水平對向六氣缸咧，嗱佢嗰個 balance 唔使講啦，個排氣咧點火咧亦都係均勻嘅喎，所以波子嘅獨特聲音咧就來自兩股排氣咧，佢咧係對碰嘅聲音嚟嘅。呢架咧就最奇怪啦 ，firing 咧係唔 even 嘅，但係佢 balance 咧就好到出奇，咁所以咧就係市場上一個獨特嘅 icon 嚟嘅。你沿個直路就嚟大帽山試下啲彎路啦。咁啊，錦田方向山頂落去，呢架真係唔好揸咁快啦。咁硬嘅車架，啲懸掛杯士又用咗啲近似賽車嘅，咁懸掛當然都硬咗啦。所以成日見到我唔係走音啊，我唔係驚到走音啊，係震到走音啊。呢架車就用後驅嘅，當然。我都有啲愕然嘅，點解用後驅？有留意 GT3 嘅賽事，其實嘉林堡都係後驅嘅。始終用後驅會比用四驅喺啲直路嗰度係發揮得更加好嘅。咁至於你話啲 traction 嘅嘢靠車手噶嘛，唔係淨係靠機器噶嘛。而家用緊嘅咧就係 STO 模式，個波箱係會經常吊上去最高檔嘅。大帽山你真係用唔到佢咁高嘅轉數嘅，其實好多時候咁高嘅轉數、咁強嘅扭力，單靠兩個後轆，我都覺得怯怯地啊！你睇下4000零轉呢啲彎，已經有種扯住，個油門已經超敏感噶啦。STO 模式就係只係用緊1到5000轉嗰啲聲就唔同晒。其實你真係好難用到去8000轉嘅，你係感覺到你同個 traction 喺度搏鬥，個 traction 好似上甩之間，尤其是路面稍為凹凸多少少嘅時候，佢個 traction 就更加會變得虛無啲。但係你清楚知道㗎，好有挑戰性嘅呢架嘢。但係我估唔到喺大山，其實佢喺5000轉好多時候都用得到。而家用緊 Trofeo 嘅 driving mode 啊，理論上係最強嗰個 driving mode。用 Trofeo 呢個 mode 更加響嗰條喉，高轉更加敏感啊！成日油門啲聲真係，即係坐咗喺個音箱裏邊好得人驚。同埋肚皮震係真係硬咗嘅，即係啲彈跳你都感覺到我人都彈跳得多咗嘅，但係個轉速就上得快好多啦。要真係好熟呢個毛先至可以揸得好稱心如意嘅。好輕盈啊車，
我係覺得自己從未揸過一部 Huracan 係咁輕嘅。呢種嘅輕盈法咧，肯定唔係單靠嗰啲電腦系統撐住個懸掛，令到個重心轉移，好似唔係好明顯嗰種嘅，而係根本就係輕。再加埋套懸掛係做緊嘢，所以原本係冇諗過呢架車喺大帽山係呢啲咁嘅玩法，係得㗎啦。但係講明唔係山頂到英雄艇嗰段啊，係過咗英雄艇之後。個 brake 唔係踩落去㗎，係咬住佢㗎。你用慣嗰啲力去踩個 brake 咧，你會發覺我突然間係多咗咁嘅感覺。其實唔係嘅，你要適應嗰個 brake 個咁強嘅 braking force， 真係要好小心，好小心個油門。始終就得翻2個轆去做嘢。大堂軚我好中意啊，即係唔係4驅已經其實係好揸咗啲㗎啦，起碼軚個感覺係好啲㗎啦。而呢一架車咧，直頭係冇咗個 variable 嘅 steering ratio 嘅，即係直接就用一個 ratio 嘅。咁可能係更加啱嘅，感覺更加好嘅。有好多人其實都喺度批評啲車廠好保守啊，自己再改裝改得去勁啲。我估唔到車廠而家係玩呢一隻，就係將個 margin 縮到，我覺得已經係有少少引擎快過車架嘅。咁但係冇問題嘅，因為如果喺賽車場揸，除咗引擎車架，仲有車手噶嘛，仲有一啲 specific 嘅 set up 噶嘛，就係要個引擎快，引擎快你先俾到速度。只要車架唔係落後得好多，其實就靠個車手去點樣發揮啦。哇！真係估唔到喺大山可以玩啊！頭先我仲叫人哋喂唔好飛大山，其實係得嘅。不過你要自己知道，你係處理緊一部大 CC NA V10 後驅中置引擎超級跑車，而佢嘅 setting 唔係保守嘅 setting， 係相當 aggressive 嘅 setting。向來林寶都係啲壞孩子嚟嘅，係就係做啲好鬼另類嘅嘢嘅，即係個樣又係啦。起碼呢一架你見到已經知道。哇，都幾另類喎！其次就係好多引擎咧，其實喺 idling 嘅時候，即係你入咗 P 波嘅時候，你呼空油係通常3-4千轉就 lock 住你㗎啦，唔俾你呼咁勁。林寶就係知道啲人中意玩呢樣嘢，佢直頭幫你添啊！你踩到3000轉，再上到4000轉，佢就一嘢同你崩上去6000轉。其實呢啲就係佢哋好深明自己嘅客戶係邊一種 type， 係有少少反叛，係有少少另類，係要少少 outstanding 嘅人。係就係想玩一啲唔同嘅嘢咯。我要啲新鮮空氣。我係冇諗過後驅640匹中置引擎嘅林寶，仲要係咁硬，成架車根本就係一個賽車嘅 mindset tune 出嚟嘅嘢。走大帽山係 OK 嘅喎，仲要係俾到好大嘅壓力我。我成日同個 traction 喺度搏鬥之中，呢套懸掛無論係 STO 定係 Troveo 都係超硬嘅，特別係 Troveo， 我就發覺我嘅尾龍骨係有啲受咗傷嘅。咁而家爬落車睇下得唔得先？OK 嘅，唔揸唔知自己身體唔好㗎，身體好先好揸呢部車。